究竟室內設計師何周禮點樣帶住玫瑰崗學校中六學生設計一個中西合璧嘅私房菜館呢？記得留意今個星期日晏晝6:20無線電視翡翠台嘅正在學設計啦！可唔可以講一講一間成功嘅餐廳應該有啲乜嘢嘅元素喺入邊？乾淨咯，裝飾都好緊啲燈光唔好太過光咯，我覺得好辛苦。空間好大咯，每一間餐廳要有個主題咯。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講咧，我哋有一個 profession 叫做室內設計。雖然我哋係修讀視覺藝術科，但係接觸咁專門嘅室內設計咧，都係第一次，而且更加要幫設計師 Barry Ho 創造一個中西合璧嘅私房菜館添。我諗呢3-5年咧，好興一個上樓嘅私房菜，係咪？好多人講咧，食嘢除咗食物食得好、煮得好之外咧，食就食個環境嘅，係嘛？你記住，你做乜設計都好，最後咧唔係純粹實現你嘅個人夢想，最緊要咧係幫個老闆，即係你個 client，OK，你個客戶做到生意。聽 Barry 講，首先要知道地方嘅大細，所以我哋就要度一度呢個班房嘅尺寸，再按比例做翻一個模型先。呢個即係 cm 定咩？呢個 cm 64。4個嗰個窗，咁不如大概都大咯，都係咁咯，差唔多啦，係啦，差唔多中間咪得咯。原來度尺同做 model 都已經咁難啦，不如上去 Barry 間設計公司度參觀一下，順便可以偷下先。如果你哋真係做嗰個餐廳嘅話咧，你哋就會有啲咁嘅定面嘅嘢喺度。呢啲咧就叫電腦效果圖，係咪？咁你好清楚咧，將你諗咗嗰啲設計咧畫咗係立體出嚟，甚至乎咧你見到咧我哋要講呢啲咁樣嘅樣板料，係咪？講有石擺喺邊，個牆紙擺喺邊，塊鏡擺喺邊，對擺喺啲乜嘢，真係啲咩牆紙，呢啲叫三高光。Barry 間辦公室樓下有好多唔同國籍嘅食肆喎，等我哋攞翻啲創作靈感先。幾經辛苦，我哋設計嘅 model 終於大功告成啦。Barry 就約我哋去私房菜館聽下我哋嘅介紹。我主要係上海以豪華嘅上海式嘅裝修去做主題嘅，我會選擇用金色或者係銀色嘅地板咧，配合白色嘅，因為我係想黃色嘅燈光照落去嗰陣時咧，會俾人哋有一種叫做咧夜光嘅效果。我諗嚟呢度食飯嘅朋友咧，要着得靚啲咯。呢個鏡嚟嘅，呢個鏡嚟嘅，即係呢個藍色嘅代表係個鏡。係啊。咁將個空間相對入去。呢個咧主要以白色為主啦，即係單調啲、簡單啲啦，同埋有即係佢都比較中國化，但係啲台凳咁樣咧就係有少少中式，有少少西式咁樣。比較中意你用白色嗰個背景，即係嚟得好自然咯，同埋你發覺真係，因為佢白色咧令呢啲傢俬咧彈曬出嚟咯。喺佢哋做一個咁嘅概念設計咧，我反而覺得佢哋留意嗰啲細節同埋留意嗰啲實用嘅嘢咧比較多一啲。我好希望係一個比較天馬行空啲嘅諗法，因為佢哋咁後生，因為佢哋自己第一次嘗試去做，應該咧係好勇於去錯嘅，錯咗去唔緊要。好嘅設計咧，就係嗰靈光一閃，佢放唔放得鬆，睇唔睇得開，同埋自己嘅思維放唔放得鬆，就係喺嗰個關鍵上面。